啦，咁 OK 啦，咁啊呢個咧，而家我咧喺永利軒食完個招牌菜咧，招牌炒飯啦，咁啊永利炒飯，咁而家咧就係食完甜品啦，咁啊有位同事咧就係呢度有位職員咧就話咧可以咧係喺呢一架即食糖色車啊，糖果車，哇！咁呢個糖果車咧就係有賀年嘅一個叫做係節氣氛嘅，咁即係咪中秋節啊或者係聖誕節又唔同咁樣嘅咧？我哋以即係一年有4個季度，咁都係春季，咁五彩繽紛為主嘅，咁都係以水果為主題今次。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咧係百香果嘅朱古力，咁呢個亦都係百香果嘅棉花糖。哇，係。咁呢個咧紅莓夏威夷果朱古力嘅，咁呢個咧係紅莓絲絨蛋糕。呢個咧係杏仁餅，咁呢個係呢個草莓麥卡龍係啦，咁呢個係血橙味嘅呢一個呢個棉花糖嚟嘅，咁呢個咧係鹹檸檬味嘅軟糖。檸檬軟糖喎，咁呢度有哇呢個糖果車咁啦，最尾啦呢個咧就好似係呢個係馬豆糕，澳門好出名嘅馬豆糕。點解有花粉喺入邊嘅？係啊，我哋係特登去搭佢啲五彩繽紛嘅色彩嘅。發財好事啦咁啊！呢個就係咁呢個亦都係橙味嘅軟糖。OK。嗱咁樣嗱，咁其實咧就係客人每次食完飯之後咧，就係可以咧就係嚟呢一架甜品車，咁咧揀翻一款啫，係咪？你中意食幾多得？我中意食幾多得。就喺度。即係唔可以係打包入行食，咁同埋免費嘅。係。免費嘅。呢個係服務嚟嘅。咁呢個就嗱，我自己咁講啦，就係如果係呢個 service 咧，就係我未見過有喎，即係除非你話去自助餐咁啊，任食任攞任食任添任食啫。但係呢個糖果車中式餐嗱，而家我喺度中式餐廳呢度啦，咁中餐廳喺呢度可以係免費可以係食呢一個朱古力。咁嗱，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就係好似Willy Wonka 即係嗰套電影啊，旺卡啊，即係 Timothy Chalamet 甜茶做嗰套 Wonka 啦。咁啊，其實佢朱古力嘅目的或者甜品目的都係想令到人食到開心。咁但係咧，即係佢Wonka 咧，佢介紹咧呢啲朱古力咧係每款咧都食到人好開心嘅喎。咁但係如果係咁多款嘅話咧，即係我又貪心少少，每款食一樣得唔得咧？可以啊。如果你要嘅話，你翻返去座位，我幫你攞過去。OK 嗱，咁我就我翻返座位攞過去。不過咧就係一陣間我會係嗱，咁啊如果我睇到呢 part 嘅話咧，咁我建議咧就係啲情侶啦，又或者男朋友啦、老公啦，又或者係如果係想示愛嘅咁啊，即係譬如男仔想同女仔示愛嘅咁樣就可以咧，就係或者求婚可以咧就最尾送個甜品，可唔可以話加張卡仔或者又話 marry me 或者係love you 咁樣咧？有嘅，我哋有客人求婚，我哋會備好，我哋係幫佢砌好一個即係之前係要講定先嘅，要 book 嗰陣時同你講，咁就有一個 remarks 咁樣就可以係48小時之前咁啊做翻個糖果牌 marry me， 又或者係loving you， 又或者 happy anniversary。嗱，咁我而家咁樣啦，嗱，假設係示愛又好，求婚又好，老公氹老婆開心又好，或者男朋友氹女朋友開心又好，或者係whatever啦，係都係氹男仔氹女仔，女仔氹男仔啦。你可唔可以揀一款係冧到個，即係食完之後會心微笑啊，成功率好高咁樣一款你介紹？呢個咯。呢個。夏威夷果朱古力啊。點解咧？食完之後就甜入心咁啊，示愛咁樣。呢個有酸酸地、甜甜嘅口感，然之後中間有好脆口嘅夏威夷果咯，咁亦都好受歡迎，特別女仔。女仔，嗱，咁咧其實睇呢橛咧就最緊要咧就係嚟永利軒食飯就預早 remarks book 咗48小時 book 定呢一個心意卡，又或者有啲糖果卡，或者糖果牌咁樣 Happy Birthday 咁啊 surprise 咁送出嚟咁樣，咁咪冧到咯，就係咁咯。今次介紹咁多先，OK， 我慢慢品嚐下，陣間寫食評，唔該晒，拜拜。